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Elawan 師傅。今日咧，我要同你哋講啲咩啊？梗係要講嘅係 Vista Day， 係究竟幾時啊？係5月12號。Elawan 喺邊度嚟啊？就喺呢個舊擺以前嘅情況嚟講 ，MCA 嗰度嚟嘅，就喺 PP 後邊嗰度嚟啫。所以今日咧，我要同你哋講俾你哋咧，咁啊 Vista Day 有做啲乜嘢嘢啊？Elawan 呢度不嬲落嚟咧，每一年入邊咧都有泰國嘅女子跳下舞喎，亦都好多嘅善男信女許願嘅，咁樣得到嘅願咧，嗰一日入邊咧，無論你喺邊一個地方方面嚟講，都一樣可以嚟 Elawan 呢度嚟許願。仲有做啲咩啊？幫人哋善男信女咧打金箔喎。點解佢就打金箔啊？有啲人嘅運氣咧嘅運程嘅方面仲係冇咁好嘅問題，就係呢一日入邊咧 Elawan 幫你哋會打翻金箔加持俾你哋喎。每人都有加持，所以咧呢一樣嘢嘅方面咧係萬佛誕所做嘅嘢嘅方面咧，要幫善男信女做嘅嘢。咁樣咩終點到咩終點啊？早上嘅時間咧就10點鐘到晚上嘅時間9點鐘。Elawan 喺嗰度聽住你哋嚟搭到嘅地方，亦都好夠大嘅，停車啊，全部都好方便嘅。所以你哋嚟嘅情況嚟講，你哋嘅心要攞乜嘢嚟都得嘅，攞油嚟得唔得啊？攞水果嚟得唔得啊？都係得嘅，又得你哋嘅中意嘅。咁樣有冇齋食啊 Elawan？梗係有啦，因為嗰日咧齋嘅日子嚟嘅，最要緊要食到大家平平安安咁嘅樣就得啦。OK， 我係講到呢度，記得不見不散。嗰啲朋友冇睇到嘅 share like、subscribe 一齊俾佢哋啫。到了時候 Elawan 會跟人家加持給你們。OK， 我就講到這裡啦。OK，拜拜。